請廣傳鹹濕佬非禮學生妹啊！我一見到呢個男人隻手就喺後邊慢慢咁伸緊向前面嗰個妹妹，我唔理呢一個到底係唔係廣告 pose 啊，的確係有三文魚嘅，但係想問圖片嘅下半 part 係為咗啲咩咧？荃灣有單 case 見到個女人開住眼瞓喺窗邊，幾個鐘都冇喐過，所以就報警啊！其實真係幾恐怖嘅。結果警察到場之後有重大嘅發現，原來係個工人姐姐整咗自己個攬枕放咗喺窗邊啊！其實打飛機算唔算係一種送羊入虎口呢？大家好，歡迎收睇 EG 大個仔。Hello， 又嚟到睇爆我，唔係偷睇我個 Flash。睇爆我個 Flash，繼續為大家帶嚟呢個月唔可以錯過嘅 Flash Post。對上一次拍完條片之後，香港即刻出現大事件啦。咁樣出現咗白滑哥啦、救救 Lily 啦，同埋呢一個 HPV 男事件啦。咁大家知道我呢個系列咧就唔係講呢啲咁大嘅事嘅，因為啲咁大嘅事就算我唔講你都知㗎啦，分分鐘清楚過我。呢個系列係為大家帶嚟除咗大事件之外，有啲乜嘢有趣又或者有意義嘅 post， 大家唔好錯過嘅。咁我哋而家嚟料咯，好唔好？咁呢壇香港嘢啊，我覺得都幾緊要講一講嘅。請廣傳鹹濕佬非禮學生妹啊！我一見到呢個男人隻手就喺後邊慢慢咁伸緊向前面嗰個妹妹，角度問題啦，得個男人嘅半邊面啊！晏晝12點左右，旺角巴士16號啊，所有學生妹注自己會識避啊！睇下大家使唔使睇一睇條片啊？仆街真係聽唔到，阿叔，咪前面個男人見到啊！其實真係好撚癲，佢仲要拎住部電話喎！發生咩事啊？係要自己又再影低呢個過程定係點啊？定係諗住等俾人拆穿嘅時候扮不經意啊？啊！我睇緊電話，隻手唔小心有向前黐撚線。呢啲位其實可以點幫呢？嗱，講真，其實如果我嘅話，個巴士停咗喺度，安全嘅情況之下，我覺得我係會走去拍車身嘅。但係如果架車好似而家咁行緊嘅話，其實真係好難搞，係影低個人、影低車牌，同九巴講報警啊！即係淨係可以做到呢啲。如果唔係你外邊你都唔知點幫好。下邊已經有人留言啦，屌前排先俾人咁樣摸到啊！真係唔好怪學生妹唔避，一嚟可能佢驚，二嚟根本冇辦法肯定個男人係咪特登。我當時以為個巴士好窄，所以佢放隻手喺窗邊就好自然會伸到我個位嗰度。其實係好唔自然嘅呢件事。咁樣睇前後位之間明明勁闊咯，個男人仲要特登伸長隻手先掂到。唔好怪我地圖炮，但係究竟香港有冇一半正常嘅男人？日日睇 Flash 都有變態佬，咁又唔好講晒所有人，只不過你喺 Flash 淨係會見到啲特別 wow 嘅嘢咁解啫。嗱，咁呢度呢張相嘅就已經見到隻手係已經去到佢手臂位啦，其實真係好乸癲。哇，下邊有一個與個同款，好多啊大佬，係咪黐乸線㗎？咁呢度有好多人已經 tag 咗啲新聞啦，有鹹濕佬非禮學生妹啊，都有人已經即刻去同九巴講咗啊。白滑哥問號啊，咁都有人提白滑哥啊？唔同啊，白滑哥係相啫嘛。以我所知，佢係已經掂緊落去啦嗰條路。其實一路都有聽到呢啲事咧，就係嗰啲撲街會係用呢一個方法走去摸女仔。咁有啲人就話係嗰啲女仔一來會驚，二來又驚係誤會。但我想講，其實嗰啲撲街就係捉你呢個心態咯。佢哋其實係有預謀咁做嘅，佢哋唔係嗰啲啊唔得啊，我一時衝動忍唔住嘅。佢係唔會一時衝動去做到呢樣嘢，佢一定係已經有預謀。佢去搏你就係驚誤會，驚搞大件事，驚去講出嚟。諗喺呢啲時候點樣保護自己啊？各位女仔們，有陣時男仔們都係㗎，男仔都會俾人摸㗎。若然你真係好內斂，你真係好怕醜都好，你有啲咩可以自救啊？以我建議啊，你最起碼咧都用一個冇全車人都半車人聽到嘅聲音去哇咗先，等全車人到嗰一刻嘅 attention都落一落嚟先。若然你真係驚係話誤會嘅，又或者唔想同嗰條友拗嘅，你起碼第一步可以同佢講話啊，唔好意思，我驚我誤會咗。呢個係最低程度嘅反抗啊！你起碼揚一揚件事先。一，嗰條友知道你係一個敢出聲嘅人；二，嗰條友知道你依家有壓力啦。咁當然啦，呢個係最低程度啦。其實如果係我嘅話，我一定會拎部手機出嚟影爆佢報警㗎。要保護自己，要小心。哇！講翻啲輕鬆嘢 ，Meta AI 依家就開始可以喺 Flash 嗰度 add 佢出嚟玩啦。咁香港好似就仲未用到啊，人哋就已經有得玩啦。呢個係有少灰嘅。初以為會係攞嚟有啲認真嘅用途，但係唔好意思，人類係用 AI 永遠都係會用喺啲戇鳩方面嘅。哪張是車人優？咁 AI 都成啊。第二張係車人優，第一張係喺百貨公司戴黑框眼鏡試戴嘅素人。其實依家啲人唔係當 AI 醒目仔，啲人依家係當 AI 戇鳩仔。睇你點睇啊？呢個 Meta。
請問呢兩個人係邊個？咁大家應該都 get 到係老高，但係佢整黑咗佢，同埋換咗嗰啲人樣咧。難怪 Meta 會一直誤封帳號。唉，你唔覺得咁樣嘅言論有啲 all back looks to Sam 嗎？5歲就偷電視，力氣看起來蠻有力氣的。Meta AI，你知道呢位係邊個嗎？佢好型仔係咪啊？咁呢一個好明顯就係 JYP 嚟啦。咁但係估唔到 Meta 係可以認咗做係周杰倫啊！佢喺床邊故事 MV 入邊着嘅睡衣呢個畫面好經典。知唔知最恐怖嘅係咩啊？最恐怖係佢認錯咗啦，但係佢竟然會搭一啲理據去話俾你聽，佢嘅答案係啱去說服你。我覺得呢樣真係最乸癲嘅。所以依家其實 AI 真係未可以信得過晒住啊！大家冷靜啲，記得要 fact check。嗱，已經有人係癲嘅啦 ，Meta 同我落象棋，你係紅我係黑，佢竟然用文字去畫咗個棋盤出嚟啦。而最癲嘅係咩啊？好啊，我行先。然之後佢真係喐咗隻炮，咁我又覺得好似幾醒喎。跟住係繼續有來有回㗎，跟住俾人話點解 AI 你個棋盤係歪嘅？跟住佢又認錯啦，佢仲要有 emoji。我正在玩籃球遊戲。點解我嘅球員有啲係黑嘅咧？咁幅圖就寫住仲有5個球員未解鎖，咁因為個曝光問題咧，咁黑人嘅球員就全部樣都見唔到啦。跟住 AI 就答佢：呢個唔係種族問題，係遊戲嘅問題。圖上嗰幾個黑嘅係仲未解鎖嘅球員，有好多籃球遊戲好似 NBA 2K 啊咁樣，都會將未解鎖嘅角色剪做黑色剪影，上邊都寫住仲有5個球員未解鎖啊，打多幾場又或者貨一下就識得變彩色㗎啦。佢又識得貨一下㗎，但係佢又俾人陰咗啦。AI 這可能是什麼食物？金沙朱古力啦！仆街嚟嘅啲人，估下邊一個橙色嘅球更加大？咁好明顯嘅，其實呢一個就係左邊嗰個大啲啦。但係 AI 都仲係會搭做2個橙色嘅波，其實一樣大。呢個係經典嘅艾賓浩斯錯覺啊！好明顯就係陰 AI 啦。而 AI 佢又真係俾人陰到嘅，依家都仲係大型 AI 霸凌現場喺度恰 AI 啲人。正常嚟講，依家又到咗某部分觀眾好期待嘅口不對心、圖文不符環節啦。但喺進入呢個環節之前，今條片再多一個環節，就係送禮物環節啦。多謝我哋銀河潮想爸爸，我又可以抽嘢送俾你哋啦。上次同華老師一齊抽完之後，唔知道你哋有冇抽到我抽俾你哋嘅獎品呢？因為最近又上新鋪啦，我又可以喺入邊抽啲嘢嚟俾你哋啦。最近仲有新活動添，就係幸運數字活動，時間得6月15號至6月30嘅就係大家把握機會啊！凡係喺 Hash 相入邊抽到嘅 SP Hash 值，如果 Hash 值啊 Hash 值如果細過500，並且佢尾數係7嘅話咧，憑中獎記錄再 cap 圖俾客服，就可以領取雙倍 SP 獎勵。呢個幸運籤抽到啲乜嘢 SP，就會喺呢個背包嗰度塞一個一樣嘅 SP 落去。好多 SP 啊！點解要改個名做 SP 啊？其實如果你覺得唔中意，係可以分解咗佢，又或者自己攞貨亦都 OK。每個用戶淨係可以參加5次嘅咋。參與過其他活動嘅咧，就要等嗰個 KOL 嘅活動完咗之後，先至可以參與下一個活動嘅。會抽 Pokemon 卡啦，知道你近排玩緊，抽個日版大家點睇？真係全拿部咯 SP 喎！我一係就 SP， 一係就 D。OK， 咁嚟啦，好全 D 啊，唔該，係咁撳，係咁抽緊黑 D 啊 ，D 啊，我嘅 SP 咧，我嘅 SP 喺邊度啊？咩？抽啊！砰！日版小優喎，參考價值685。抽到嘅係你哋嘅，一陣間話俾你哋聽點樣攞。得過一張你哋唔夠爽㗎啦，我繼續嚟啦，由鍛鍊去取勝。哇！我抽完一張之後，抽多咗一次全 D， 再抽多一張又 SP 咯，亦都會抽呢個 iPhone Pro 嘅。咁睇下抽唔抽到啦。佢嘅獲獎機率係得0.32嘅啫，加油啊 EG！ SP 獎 iPhone 17 256G， 抽到一部啦，再繼續啦，好嘛？哇！連續2個 iPad Mini A17 Pro 8.3寸 256G WiFi， 連續2個。我抽完中咗之後，我以為又要嚟翻一輪但係點知又有喎。就咁啦，好唔好啊？咁樣都幾爽啊，我覺得。咁我抽到俾大家嘅咧就確定咗啦，就係呢4張嘅 Pokemon 卡啦。咁我而家就將頭先抽到嘅 E 相同埋 D 相嗰啲 Pokemon 卡，我斷你哋都唔會要噶啦。咁我就可以撳賞品回收啦。咁回收完之後咧，係可以換翻啲潮樂幣翻嚟嘅。啲潮樂幣可以喺商城買嘢啦。我見到如果你潮樂幣夠多嘅話咧，係可以直接買到港版 iPhone 㗎。我呢個有幾多潮樂幣啊？咁點樣可以攞到我頭先抽嘅嘢啊？大家可以撳福利，然之後再撳互動專區，就會見到好多人嘅福利屋啦。哦，希士又有，十冰又有，千華又有。咁我嘅福利屋咧都將
將會喺呢度出現嘅啦。應該到時大家輸入呢一個口令咧就可以去到噶啦，簡簡單單喺 App Store 入邊打銀河潮上就下載到啦。6月有新用戶專屬福利屋喎，佢哋每個月都有新人福利屋嘅，福利屋密碼就係 YH666，所有喺6月期間註冊嘅玩家都可以參與嘅，快啲去睇下有啲咩抽啦。嗱，今次咧10抽我總共大概抽咗30抽啦，即係用咗4500蚊。Pokemon 抽翻嚟嘅就大概有翻1998蚊 ，Apple 嘢咧加埋就1959蚊，即係話算係有9457蚊嘅得益啊！嗱，但係大家始終都係抽獎啊，講運㗎嚇，記得量力而為先好啊，量力而為。多謝你哋睇到呢度，亦都多謝銀河潮商爸爸，希望大家可以抽到我頭先抽到俾你哋嘅嘢啦。好，咁我哋依家就翻嚟我哋嘅口不對心圖文不符環節啦，最後一日衝啊！報告一下，旺角店咧就2點半已經冇晒三文魚腩啦，應該係1碟3嚿三文魚嘅嗰個優惠啊，好熟添呢個。不過三文魚嘅碟碟都好肥美，芝士蛋糕好食啊！我唔理呢一個到底係唔係廣告 post 啊，但係都未免太癲了吧？的確係有三文魚嘅，但係想問圖片嘅下半 part 係為咗啲咩呢？即係根據 Sona 講啊，呢個三文魚係肌肉嘅話，成幅圖都係肌肉。啱啱拍片拍到呢度，見到九巴後座男被捕喎 ，very good， 太好啊！捉咗呢個撲街佢啊！那天吃壽喜燒，我叫康啦幫我拍這個玉照，2.8萬人 like 咗。玉照會唔會係圖文不符呢？大家喺呢個位覺得，大家覺得呢一張相嘅焦點喺邊度？應該係喺啲肉未熟嗰度。聽講主人跟寵物會越長越像，有嗎？咁如果呢個係佢寵物嘅話，咁睇怕佢都係練馬師個女啊，又或者佢本人就係練馬師，十分有錢。但係你哋覺得佢哋生得似唔似啊？點先得嚟似啊？搬家後在新家拍嘅第一張照片，彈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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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完全唔知道佢身家係咩樣啊！剛入坑有什麼要注意的？剛入口有什麼要注意的啊嘛？咁樣去，我老友 cancer。不要放陀螺入口啊！啲人靚咧就真係犀利，無論係乜嘢嘢都可以擺翻落自己個靚樣嗰度。今次嘅圖文不符環節就去到呢度啦，我哋翻少正常 pose 好嘛？跟住就係少好笑圖片系列啦。沒事，下輩子投胎當個好人家的寵物狗。佢張圖寫公司的狗好爽，跟住後你也是公司的狗吧？不爽的那種。我哋呢度應該有好多乜料？呢個真係嚇死人啊！荃灣有單 case 接有個工人姐姐報隔離屋有命案啊，見到個女人開住眼瞓喺窗邊，幾個鐘都冇喐過，所以就報警啊。其實真係幾恐怖嘅。結果警察到場之後有重大嘅發現，原來係個工人姐姐整咗自己個攬枕放咗喺窗邊啊！嗱，首先呢壇嘢又係 get 嘅。亦都係恐怖嘅，但係我係細思極恐，點解要整個咁樣嘅攬枕啊？但係都好恐怖喎，點用㗎？請問係邊個攬啊？係咩事情啊？出周邊啊，工人姐姐，係啲警察真係以為今次有得升嘅大 case，一開門啊，咁樣喺邊度可以買到呢？嗱，跟住呢個我覺得係好物分享嚟㗎，鄰居打攪器我會叫佢做，其實好想買一個翻嚟拍弱智發明。你瞓覺嘅時候，你樓上面繼續喺度乒乒乓乓唔緊要，互相傷害，大家都唔好瞓啦。應該係獨立買嘅喎，佢買咗9個上嚟砌個圈啫喎，知唔知邊度有得賣啊？本來冇打算貼嘅，但係既然有人問，而且一直俾其他人爭，只好自己貼了。真係有得買，呢度有條 link 嘅，你自己去 search 啊！如果真係想要嘅話，但係真係嘅，冤冤相報何時了？呢個係真嘅，可以尋求其他解決方法啊！大家好多人想要喎。但我覺得發明呢件嘢嘅嗰個人有啲勁喎，咁都諗到。如果我有呢啲頭腦就好啦。UFO、UAP， 青衣望向荃灣西啊，發現咗啲奇怪嘢，有冇人知發生咩事？我初初一睇到呢個 post， 我都以為哇唔係啊嘛，真係美國一公佈完之後，周圍都有。但係原來啊係長征6號啊，係火箭嚟嘅，原來仲會係經過長洲上空添啊！大家有冇見到啊？哇頂！如果有得睇就好啦，我都想睇下火箭啊！唔好意思嚇親大家，下次麻煩熄一熄啲燈啊！都有其他香港人係見到啊，我都即刻影低咗。哇，其實好想睇啊！呢個真係錦田都見到。Oh my god! Oh my god! Oh my god! 香港都感受到偉大哭了。唔知你哋又有冇睇到啦？其實打飛機算唔算係一種送羊入虎口呢？大家知道咩係虎口位啊嘛？
虎口位啊！叫你班細仔平時讀多啲書啊，虎口喺呢度啊！哦，原來唔算喎，呢個先係虎口喎。呢度唔係虎口喎，所以唔係送羊入虎口喎。呢個字食得有深度喎，10分。大師級，原來都幾多人唔知道虎口係虎口喎。你不如試下申請諾貝爾文學獎啊！文字簡直就是奇蹟。所以其實之後再話人打飛機就可以話人送羊入虎口啊！比出軌更加慘嘅就係你睇佢手機，發現佢周圍 flirt 女，但係就俾各種嘅方式拒絕。呢種冇人要嘅玩意居然喺你手入邊，你仲喺度查呢個手機，擔心有人同你搶，大家點睇呢？其實係唔係咧？唔好掂我啲垃圾！女仔講啊，真係瞬間會覺得自己很賤很下頭，一隻沒人要的舔狗。咩係愛情呢？就係明明覺得對方好醜，但係就一天到晚都擔心對方會俾人搶走。係咯，呢個就係愛情啦。我覺得係㗎，其實你點睇啊？我自己就覺得呢個係幾正常嘅一件事嚟嘅。你中意咗就係會有呢種感覺㗎啦。其實我自己有陣時某程度上，我係覺得愛情係會將一啲嘢淡化咗嘅時候嚟嘅。即係若然好靚仔、超靚仔、超靚女一齊得耐咗咧，又會將佢拉翻去嗰個 average 值嘅。若然係醜嘅唔靚嘅一齊得耐咗咧，又係會將佢拉翻去個 average 值嘅，呢個就係愛情啦。所以其實都唔存在話咩人哋唔中意你中意嚟做乜嘅。咁拍拖唔係淨係講樣噶嘛，啱唔啱啊？即係相處得舒適都好重要噶嘛，令到你開心都好重要噶嘛。識唔識尊重人啊？即係厚得好冇。話說之前去咗同男朋友屋企人一齊食飯，過幾日同個 friend 食飯嗰陣時，唔知講緊咩，突然講起，我知佢一路都對我男朋友有意見㗎啦。但係同佢講完話我去見家長之後，佢竟然話佢老母咩樣㗎？係咪好樣衰啊？佢生到咁嘅樣，佢老母都應該好醜樣㗎喎。我即刻呆撚咗，我完全唔知俾咩反應好。我真係未見過人講起咁賤嘅，係人就話樣衰，最靚係你啦，好冇？咁爛口小心我報應。爛口唔係咁解，係爛口係講粗口嘅，通常係形容。樓下都係啦，遠離呢種人啊，佢可能喺背後都咁樣話你啊，可以絕交㗎啦。其實你仲同佢來往，你都有責任。我覺得又未去到呢個地步嘅，只不過我覺得身為朋友咧，有啲基本嘅尊重係一定要嘅。我有冇試過覺得我個 friend 嘅女朋友好醜樣？有，但係我從來都唔會講出嚟咯。主觀嘅審美人人都有㗎啦，咁但係你唔需要講出嚟㗎嘛，即係你都要考慮下你朋友嘅感受係咪先？你朋友係要對住佢喎，一世咁講好似好奇怪。呢啲係人與人基本嘅禮貌嚟㗎嘛，我覺得。若然真係咁醜樣嘅，你朋友某程度上自己都知㗎啦，但係你唔需要講俾我聽咯。如果你講俾我聽，你期待我俾咩反應咧？係啊，佢條仔真係好醜樣㗎，唔會咁樣㗎嘛。點做呢啲朋友？即係雖然你話講大話係唔啱，講大話係唔啱係 OK 嘅，咁你咪唔好講咯。大家有冇呢啲朋友？如果有嘅話咧，教育下佢，即係又唔使話即刻要絕交放棄。即係若然你真係中意呢個朋友嘅話咧，我係認真覺得你係需要同佢 deep talk 一下嘅。如果佢都真係唔知悔改咧，先至放棄啦。好啦，大家今集嘅偷睇我 Flash 就去到呢度啦。長期要揞住張台嚟講嘢，原來有少痛啊！下次諗下係咪仲係呢個 setting 先？唔知道大家有冇碌到我呢啲 Flash 咧 ？By the way，如果你哋覺得有啲有意義又或者好笑嘅 Flash 咧，真係可以 DM send 俾我喎，俾多啲正嘢我睇嘛。好笑嘅話，我就會將佢喺度同大家分享㗎啦。輕鬆分享完畢，我會定時定候咁樣同大家再分享一啲我碌到嘅有趣 Flash。如果中意呢個系列嘅話，就記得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 ，follow 埋我嘅 IG。你先至可以 DM 投稿俾我㗎嘛？希望大家喺銀河潮上度抽到我頭先啲嘢啦。下條片再見，拜！有冇人想學剪片？EG 剪片班線上版面晒，唔使出門口喺屋企就學得識，絕對唔會攞以前啲 lecture 堂去 hea 鳩你哋。所有內容都係重新錄製再精簡剪接，等你哋一睇就明。雖然我都好想攞之前啲 lecture 堂嚟節錄啊，但係偏偏我就係教剪片。無論你係想做 YouTuber、IG 㗎，幫自己公司做宣傳短片，又或者幫人哋間公司做牛，呢個由零開始嘅剪片班啊，都可以幫你一炮學識所有由初階至到中階嘅剪片技巧，綜合咗上2年嘅實體班經驗，所以你哋常見嘅問題咧喺入邊都會得到解答。照舊係會有9年功力嘅剪片素材包。我最意外嘅就係，竟然依家都好多人以為 AI 上字幕係要俾錢嘅。喺課堂入邊會教曉你哋超簡單用 AI 免費上字幕嘅做法，
如果你哋真係走去俾錢啲字幕網做1年嘅會籍咧，其實你已經可以重複上個剪片堂4至5次㗎啦。喺而家呢個多媒體時代，學識剪片一定係個實用技能。課程就會一次過買斷啦，會有售後服務嘅 Telegram group，有咩問題咧就可以喺嗰度問。如果你係做 Patreon 嘅月費會員嘅話，我仲會喺每一個月入邊有1至2次嘅剪片時候係會開 live 等大家入嚟睇，咁我一路剪，你哋睇唔明就即刻問。之前一直都有同學仔同我講話抽唔到新嚟實體班，希望今次嘅線上班可以幫到你哋，同埋今次會係有專針對直向影片嘅剪法嘅，即係例如 IG 啊，詳情就去影片樓下嘅 description box 嗰度睇下啦。